其實我哋當初成立 Labway 咧，就係想多啲人去關注海參，並唔止係過時過節食嘅一道餸咁簡單咯。其實海參咧係有非常之高嘅營養價值，值得全世界嘅科學家咧繼續去深入研究嘅。我係馮明立，阿立。我係薛志威，阿威。我哋係 Labway Biotech， 立威生物科技嘅創辦人。嗱，我做海參咧。已經做了幾十年了，海參的生意呢，我們每年呢都做300多-400吨。我就不是賣海參的，我本身呢就是讀法律的，就加入了這個家族生意呢就有6年了。這個呢其實就是我們一個 mini 的海參博物館，就介紹給我們客人知道呢其實海參是怎樣來的。其實呢各種的海參的營養價值呢都非常之高，罕有啲嘅咧，有一隻咧，我哋叫做小花貓，裏面有一種元素叫做海參皂苷。咁啊，經過化驗咧，佢係特別有效，可以殺死嗰啲癌細胞嘅。其實我哋其中一個最大嘅困難咧，就係揾唔到藥廠幫我哋去生產。但係我哋堅持咧，成個生產過程咧都要喺香港去製造嘅。揾咗好耐，就終於揾到咧中文大學旗下嘅生物科技學院咧，就同我哋一齊咧去生產全香港第一隻嘅海參精元素。其實喺我哋呢個咁傳統、咁傳統嘅行業咧，去創新咧，咁當中咧一定會遇到唔同嘅反對聲音啦。搞乜嘢啊？做好你自己本身嘅買賣生意就好啦。其實當你認清楚自己嘅方向，覺得係啱嘅咧，就要堅持去做咯。其實今次同恒生銀行開戶口個體驗咧，係令我感覺到原來開商業銀行戶口咧，唔係想象中咁困難嘅。咁我只需要咧上佢哋嘅網頁嗰度啦，就可以好清晰睇到所有開戶口需要嘅程序啦，同埋文件，預先填定曬所有嘅資料，然後就去到佢哋嘅商務理財中心咧，好快咧就可以成功開戶口，咁啊慳翻咗好多好多嘅時間。譬如我哋同世界各地唔同嘅漁民咧去收啲海參，有時佢一個電話打嚟話有批靚貨，要即刻俾錢去收，咁我哋就可以透過 mobile banking 咧，即時去過數俾佢哋啦。咁過完數之後咧，就可以做翻個 screen cap， 然後將個 payment receipt 就 send 俾佢哋，咁令到咧佢哋起碼知道，啲錢嚟緊啦，我可以放膽去收啲靚嘅貨翻嚟啦。而家距離我嘅目標仲係非常非常之遠，因為第一步連大家知道海參係健康保健食品咧都未知嘅，咁我哋要一步一步咧。逐個客咁去話俾佢哋聽，其實海參真係對你身體好好嘅。最終極嘅目標啦，就係全世界人都知道海參咧，就係會帶俾大家健康嘅。咁亦都係咧，一諗起海參咧，就會諗起我哋 Labway 咯。